好，大家好，咁我係 T2493 啦，俗稱叫不死啊，咁就今日介紹呢一部啦，係啦，呢部今朝早交收嘅900蚊車就係東西快線，咁我等咗呢個模型5年啦，其實我一直以嚟都想要啊，係啊，新巴咁就因為由於太貴，所以先買唔起。但係後尾我呢幾排儲嘅錢為咗買呢樣嘢，所以咁就經歷，咁就個盒係咁呢個係 Model One 出啦，即係應該會出圖啦。咁新巴車，但係其實俗稱應該真正嘅車應該城巴，因為咧呢部車係製造俾城巴車嘅。咁有12米嘅富豪奧比安，係啊，咁我哋而家。下個就係後台咁嘅東西快線嚟，好準備開啦。呢個盒係全新㗎啦，咁你都見冇咩爛，冇乜爛。好，頭先跌咗少少，咁就有少少裂啦，唔理啦呢啲，係啊，咁就好東西快線。咁隨便睇下，係932喎，呢個989喎。好，咁就換嘢查，咁就會查落先啦。係啊，係就準備查落先。好，咁就鬆咗螺絲啦。咁我而家就準備開呢樣嘢，之後個模型就喺度啦。哦，緊張，呢啲係咁就拎走呢樣嘢啦。好，架車度啦。哦，哇，好靚喎！其實我買呢個係因為我最中意係 18X 路線嘅。咁基本上呢個廣告係2013年，好似 18X 開辦係2013年係嘛？唔記得。不過呢部車好似2015年推，只係用咗2年廣告之後就推，都幾快啦。好，咁就想講個車轆咧，動作都唔錯啊，個車轆啊，咁就用黃綠去做為主啦。咁當然有少少事實啦，只係嗰啲字啫嘛。OK，咁有啲人啦，咁就個車轆咧就係銀色咁，好似有啲唔同喎。我覺得應該想做一樣嘢先啊。好，咁就係啦。係咁就後面車係咁咁啦，咁就係 HF207，咁車裏邊有 V75咯。咁就係啊，東西快線，全部都貼住東西。呢個度佢搞咩啊？係有雙得啊！我屌，有雙得啊！仆街啦！呢部車好似城巴車，不如我用做對比啊。好似冇乜城巴副俾我，不過我點都一定有呢一架喺度啊。應該呢一架可以冇問題去做對比啊。咁就係呢一架啦。咁就睇下做對比先。咁我暫時只係得呢部副俾我即係城巴，咁就係啦。我哋而家做對比先。係啦，個車轆咧嗱，城巴呢個車轆係紅色啦，呢個係銀色啦。咁就個路線嗰啲顯示係正常嘅，咁咩都正常啦。咁就呢個有啲位啦，但其實應該事實上咧呢啲係企位嚟嘅，咁就其實有啲位係加咗，咁應該係點講啊？佢
咁就呢個位置冇咩特別啦，只係因為純粹上咗廣告啫嘛，冇嘢。好，咁就之後呢個位置啦，咁我哋 check 下後面啦，後面咁就分別唔同啦，都係咁就係啦。其實中意啲人仔喎，啲人仔幾正喎。OK，咁就都係冇乜，都係嗰啲車屋問題啫。咁至於其他地方就冇咩問題啦。咁呢個位置，OK，咁由於呢個係廣告，所以係綠色啫，所以冇咩影響。應該真正嗰啲顏色係咁嘅，OK，咁就好啦。咁今日介紹就嚟呢一度啦，鍾意嘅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啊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